由香港理工大學同埋 2AC 澳洲華人電台聯合製作，衣食住行中的科技，香港理工大學傑出學者越洋專訪特輯，透過香港理工大學滕錦光校長嘅倡議同埋命題，衣食住行中的科技，每一集將會有專題訪問，介紹每一位香港理工大學對社會有傑出貢獻嘅學者同埋教授們，分享佢哋喺衣食住行各領域中嘅研究成果，包括創新科技、醫療科技嘅突破、持續嘅創科項目、綠色地球同埋環保等等，等到大家知道人類點樣去運用佢哋嘅智慧，配合科技去提升生產力，改善大家嘅生活質素、環境同埋人民健康。節目彰顯香港理工大學學者同埋教授們對社會嘅成就同埋深遠嘅貢獻。節目播放時間逢星期一早上9點半及重播於星期四下午5點，請大家唔好錯過啦。